遇見一個人，其實冇分早或者遲，亦都冇話一定邊個啱，邊個錯。緣分呢樣嘢，從來唔係用時間長短去衡量，而係睇佢喺你心入面，到底有幾深，有幾重。有啲人陪咗你好多年，最後都只係過客，但有啲人，明明只係出現咗一陣，已經足夠喺你生命入面留低最深嘅痕跡。而你就係後者。所以我從來都唔會遺憾，冇喺我所謂最好嘅年華遇見你。因為以前我一直以為，最好嘅時光，應該係年輕、熱烈、無憂無慮，係天光就有夢想，夜晚仲有期待嗰種日子。直到你出現，我先至慢慢明白，原來最好嘅時光，唔係某一段已經存在嘅歲月，而係由遇見你嗰一刻開始，我哋一齊親手寫出嚟嘅日子。即使平凡，即使瑣碎，即使唔轟烈，但只要你喺身邊，每一日都好似多咗啲光，多咗啲暖，多咗一份值得期待嘅意思。我唔知道我哋可以行幾遠，亦都唔知道未來會有幾多風雨。人生咁長，有咁多變數，冇人可以保證邊一段關係一定走到最後，亦都冇人可以預先講得準，邊一個人會陪你到人生盡頭。但有一樣我好清楚，只要你唔放棄我，我就一定唔會走先。唔係因為我盲目，唔係因為我天真，而係因為遇見你，真係太唔容易。喺茫茫人海入面，兩個原本毫不相干嘅人，可以由陌生去到靠近，由試探去到信任，由普通問候去到牽掛彼此，呢種機率本身就已經好細。偏偏我哋仲要喺對嘅某個瞬間，對彼此動咗心，呢份難得，我真係冇辦法輕易講放手。有時我都會覺得好神奇，明明個心係我嘅，跳動都係因為我而存在，但裏面裝住嘅，竟然滿滿都係你。朝早啱啱瞓醒，第一個閃過腦海嘅係你，夜晚臨瞓之前，最後放唔低嘅都係你。食到好味嘅，會想同你分享，見到靚嘅風景，會想你都喺現場，遇到委屈，第一時間想搵你講，連開心嗰陣，都會不自覺想象如果你喺身邊，我應該會笑得更加真。你就係咁，不聲不響咁住進咗我心裏面，冇大張旗鼓，冇驚天動地，卻穩穩陣陣咁佔據咗我全部情緒。大概真正鍾意一個人，就係咁樣，入目無他人，處處皆是你。唔係呢個世界真係只剩返你一個，而係自從有咗你之後，其他人都變得冇咁重要。唔係我睇唔到別人嘅好，而係你一出現，其他風景就自然失色。人來人往，熱鬧繁華，我都可以照常經過，但只要同你有關嘅一切，哪怕只係一句說話，一個表情，一個細微動作，我都會記得特別深。原來一個人真係可以令另一個人嘅世界改變，不需要翻天覆地，只要佢存在，本身就已經足夠有份量。我見他人如草木，唯獨見你是青山。呢句說話真係好似專登為你而存在。唔係其他人唔好，只係喺我眼中，你有一種無可取代嘅特別。草木雖然遍地都有，睇得多咗總會模糊，但青山唔同，佢靜靜企喺嗰度，已經足夠令人安心，令人想靠近，令人覺得就算前路再亂，只要望住佢，內心都會定落嚟。你俾我嘅感覺就係咁，唔一定每一刻都轟烈，唔一定句句都浪漫，但你嘅存在本身就係我最大嘅安穩。我成日覺得愛一個人唔一定要講到天花龍鳳，亦唔一定要日日證明有幾深情。有時真正嘅愛反而藏喺最細微嘅地方，係你一句你食咗飯未，係我一句你返到屋企同我講聲，係我哋喺疲倦生活入面仍然願意留位置俾對方，係即使各有各忙，心裏面都一直記住彼此。呢種感情未必人人都睇得見，但我知佢真實存在，而且慢慢咁滲透入我生命每一部分。此生故短，冇你何歡？人生真係唔算長，轉個眼，一日過去，再轉個眼，一年又過去。以前我對日子冇乜特別感覺，覺得不過就係一日捱一日，平平淡淡咁過。
但自從有咗你，我開始明白，原來生命之所以值得期待，唔係因為未來一定有幾宏大，而係因為未來裏面有一個我想一齊行落去嘅你。你令我對平凡日子有咗盼望，令我對往後歲月有咗想象。原來有人可掛住，有人可珍惜，有人可並肩，已經係人生入面非常幸福嘅事。所以，如果你問我遇見你值唔值得，我一定會答值得。哪怕前路未知，哪怕世事難料，我都依然覺得能夠喺呢一生遇到你，已經係命運俾我最溫柔嘅安排。冇早一步，亦冇遲一步，剛剛好喺某個時刻，你嚟到我世界，然後令我明白，原來愛情最靚嘅樣子，唔係轟轟烈烈，而係兩個人願意認真對待彼此，願意喺漫長歲月裏互相守住，互相成全。我唔敢講永遠，因為永遠太遠，但至少此時此刻，我真心真意咁想同你講，只要你仲喺度，只要你仲願意伸手，我就一定會緊緊捉住你。因為你唔單止係我遇見嘅一個人，你係我平淡人生入面最深情嘅答案，亦都係我往後每一段最好時光嘅開始。如果你喜歡呢段視頻，記得俾個 like， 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仲有撳埋隔籬嗰個小鐘仔，你就唔會錯過我哋之後更多精彩分享啦。多謝支持。